大家好，黃母娘娘駕到，我哋又請到阿中壇元帥上嚟啦，多謝阿中壇元帥先。係，你好你好。咁啊，今次啊，我哋講下另類嘢啦。咁如果啲往生咗嘅寵物點樣處理呢？嗱，有啲同佢哋好好嗰啲咧，會擺喺屋企嘅。咁你覺得係好定唔好呢？擺屋企？梗係有啲問題啦。其實無論你幾愛嗰樣嘢，佢有佢嘅世界，即係當佢離開咗嘅時候，梗係投胎最好啦。無論任何生物，咁但係投胎就梗係即係佢自己投到胎又好，揾師傅幫佢投到胎又好一件事啦。但係佢哋嘅灰係不能夠同人類一齊住嘅，照計就係，因為基於呢個健康或者呢個情況都唔係好好。同埋你如果太留戀嗰個寵物，分分鐘個靈體都喺屋企嘅喎。係㗎，係㗎。咁有一個咁就屋企有隻狗走咗，咁啊有個人咧就教嗰個主人咧擺一堆食物喺屋企。就擺到好似一個壇咁樣，就擺一個位，就叫佢擺7749日。用意係咩呢？用意就係超度嗰個寵物。咁我聽到之後咧，我就即刻就覺得有問題，我就同佢講：我話你萬萬不能咁做。我話第一，呢個全部係朋友話俾你聽，唔係一個法事，唔係一個師傅話俾你知要做嘅嘢。咁如果呢個寵物明明有得投胎，因為你擺咗呢堆嘢喺度，佢留戀咗。佢走唔到嘅話，咁就你孭㗎咯喎。係啦，咁我話咁呢個你就唔能夠咁做啦。咁我就唔係處理佢，只不過係八卦聽到有單咁嘅嘢。咁即係等於，譬如我哋人走咗，我哋有啲儀式要做咧，又話頭七啊、尾七啊會做呢啲，咁全部嘢都係有師傅做緊㗎嘛。係嘛？呢個儀式啊，各樣嘢。咁呢啲如果齋聽翻嚟嘅咧，你就千祈唔好啦。因為頭先我嗰個理論就好簡單嘅啫。如果佢哋嘅往生時間係到咗，係因為你擺啲嘢留戀，引佢唔走嘅話，或者佢唔捨得，係啦，咁係你害咗佢。係呢個就係要提下嘅。提下翻啲聽眾，係啊，我哋自己都知。即係呢樣嘢都係第一唔好啦，第二嗰啲骨灰擺喺屋企，大有人在喎。哦，係，咁梗係啦。你有冇個案係擺屋企嘅咧？都有嘅，咁啊盡量勸喻佢哋要拎去一啲啱嘅地方咯。即係啲應該灑嘅地方灑咗佢啊，或者嗰啲寵物善終嗰啲擺啊咁樣。但係嗰啲啊，梗係要錢啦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但係總言之就唔好擺屋企。係，冇錯。因為點解咧？人鬼殊途啊嘛。咁你嗰啲係靈體嚟㗎嘛，即係嗰啲係灰係屬陰嘅。我哋陽人住陽宅，陰嘢啊住陰宅㗎嘛。咁冇理由同住㗎喎。係啊。咁我自己有單 case 啦。係，講嚟聽下。都係啲即係親戚嘅親戚，咁啊大鑊啦，因為佢本身咧，佢個先生咧就做殯儀嗰類嘅，佢唔忌啊，即係唔介意啊。點解佢會留喺屋企咧？就因為嗰隻貓佢養咗之後，佢覺得好好，運程開始一路上。咁好啦，咁啊呢隻貓佢嗰陣時走係點走咧？就係因為年紀大啊，佢唔係失禁，佢反而係調翻轉係屙唔到尿，尿道閉塞咗，咁咧要放尿㗎。佢每一次放尿咧好痛啊，佢見到佢咁痛，好唔忍心。咁跟住個獸醫就話：不如咁啦，你見到佢咁慘，不如就掰咗佢啦。人道毀滅啊！人道毀滅，佢個心情第一唔開心啦，第二覺得佢咁痛苦，就聽個獸醫講啦。有兩個問題嘅，第一自然死係最好嘅，掰咗佢係你指使嘅。你有業債喺度。咁可能佢係想你救呢？即係你有冇第二個方法救到佢呢？呢個係第二個問題啦。好啦，完咗件事，化咗灰之後。個灰擺咗屋企，貓靈係冇走到嘅，係喺屋企嘅。咁最大問題點解揾我哋呢？就因為佢太太越嚟越病，開始面容浮腫，係一個靚女嚟嘅本身，變咗好似咧發水麵包咁脹晒成個人，知道自己好唔妥。咁佢就揾我，佢話阿 Win 姐真係好耐唔想打攪你嘅，但係真係無奈，我真係要揾你。連我哥都話需要揾你，咁我好啦，我睇下咩事啦。一 check， 我呢個點解你屋企有貓靈嘅？即係我唔知佢養貓嘅，佢亦都唔知道發生咩事。我話點解有靈體喺你屋企係貓靈嚟嘅？佢話哦，屋企有養貓嘅以前。佢冇走到啊？我係啊，冇走到。咁我亦都唔知佢有骨灰喺屋企喎。我係上到佢屋企行完一個 round，我都睇唔到啊。點解睇唔到咧？佢擺喺個飾櫃嗰度。個飾櫃嗰度零零舍舍有個好靚嘅樽仔，就有一幅好細嘅相貓仔，跟住側邊係 Hello Kitty 啊！你點會知道嗰個係灰啊？係唔知嘅。跟住後期我點解有貓靈？
我隻貓喺度啊！嚇！我話就係依個影響你身體喎。我話但係佢有怨氣。我就問邊個處理佢，佢個怨氣好大喎。原來就係佢哋決定，因為佢哋放咗工，佢要幫佢逼佢去放尿。佢覺得佢太痛苦啦，佢而聽個醫生嘅即係建議。咁建議啫，做唔做係你決定啊嘛，係咪啊？最終簽嗰個係咪你啊？係啦。咁所以佢就好怨恨搞嗰個女事主，因為個男事主冇嘢，因為個男事主好錫佢噶嘛，係咪先？佢冇怨個男喎，佢反而怨個女喎。咁個女咪開始越嚟越浮腫咯，好似脹晒個人咯，撞到啪啪聲咁嘅樣咯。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咯。咁你呢？你有冇其他好似類似我啲咁嘅個案？冇，只不過係擺喺度，反為係影響當事人嘅心情，因為其實等於佢哋冇放低過。係，就唔係話嗰個你冇放低過咧，其實對一個任何人唔放低一啲嘢，乜嘢嘢都係應該放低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唔可以高安噶嘛。係啊，呢個就係呢個問題嚴重性嘅問題。係啦。咁我哋又另外講下啦。喂，撞鬼有兩個樣嘅喎，兩至三個樣啦嚇。係嘅。係啦，即係最大就係兩個唔同嘅樣，一個咧就係浮腫，好似頭先我咁講啦，浮屍咁樣啦，脹晒啊，個樣變晒啊咁樣。另外一個咧就暴瘦，好似皮包骨咁樣嘅。呢兩個係極端啦嚇，咁中間當然有其他啦嚇。咁如果你有朋友類似好耐冇見而你見到咁極端咧，真係要 check， 即係未必要揾我哋嘅。係，睇下醫生都應該嘅。係啊，你睇醫生又好，坊間有其他師傅又好，幫到手嗰啲都可以處理得到咧，就處理，未必一定要揾我哋嘅。咁另外啦，符嗰 part，咁就我哋處理個案嘅時候咧，好多時會最興就抌嘢啦，即係無論帶住嘅嘢啊，或者個袋裡面有啲咩古怪嘅嘢就拎晒出嚟啦。咁好多時咧就唔知點解啲事主咧就會有一抽好多嘅，即係戒指又有啊，鏈啊、頸鏈啊、手鐲啊、手鏈啊、水晶啊，就一堆符啊，乜嘢角色啊，幾多年前都有嘅。咁然之後就話啊，呢個就邊個求俾我㗎？呢個我阿媽啊幾時㗎？又幾多年前啊？咁樣乜嘢都有。咁好多時呢堆嘢，因為當事人接收呢啲嘢嘅時候，如果自己求，起碼知道自己求緊啲乜先啦。係。咁但係有啲唔係㗎嘛，咁有啲係人哋好心啊，我去邊度旅行啊，幫你求翻嚟，咁啊唔好意思拒絕唔要。係。因為呢啲話晒係嗰個符係保我唔知乜乜乜，咁佢哋就會接收晒。無論呢堆嘢求嘅時候有冇佢嘅功用，係佢都有過期嘅一日。再加埋有啲可能係冇個功用，係而有啲唔好嘅嘢。係啦，咁你好多時啲事主咧就唔夠膽處理啦。其實最主要係唔夠膽處理。係。有陣時擺咗幾年、10幾年嘅都係啊，今年唔擺個銀包都擺喺個櫃桶，大把人係咁啦。係啊，因為唔識點處理啊嘛。咁好多時就去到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咪會幫佢處理咯。咁好彩見到我哋就有得處理啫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不知點算好。咁另外我又想問下，你有冇見過有啲人擺嗰啲好似風水啊、法器諸如此類嘅嘢？哦，多得很。咁啊，揾師傅嘅就好啲添啦，都起碼叫做你知道邊個出嘅。係啦，咁有啲人唔知就自己睇書嗰啲都多到暈嘅。係嗱，即係好簡單，有好多就係每一年睇電視幾個台都有㗎啦，就話俾你知咁啊，東邊就擺啦，西邊又點，咁然之後又話俾你聽啊，今年乜嘢生肖就犯太歲一樣啫。係啦，咁點解我哋要咁樣 check 犯太歲同人哋唔同？都係嗰個道理咯，個間屋唔一樣㗎嘛，你唔可以立亂咁擺，有陣時係越擺越差，冇話嗰個教你嗰個人錯嘅，咁佢教你嘅時候，佢喺邊個位度話俾你知嘅咧？唔好話羅庚啊，你個指南針啱唔啱？都已經有事啦，嚇就係簡單如此啫，所以就係唔識就唔好搞，咁唔係啊，唔搞仲安心。冇錯，有啲搞咗咧又唔掉喎。即係譬如，咦唔係喎，呢個舊年嘅喎，我可能睇咗10年，咁啊10年嘅風水陣都喺晒度啦。係，大有人在啊！你大有人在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即係等嗰啲揮春一樣，嗰啲揮春咧講身15就掉啦，唔係幾廿年嘅揮春，你頭先都有。頭先嗰一句一定要講清楚，因為啱啱咧可能太快俾啲人聽得切，過咗15就要掉。冇錯，揮春過咗15就要掉，係，仲要唔使攞啲舊嘅出嚟啦。
新淨嘅、新買嘅，一係就自己寫。如果唔係，就唔好愛啦。係啊，係啊，因為你係貪靚嘅啫，即係聖誕裝飾一模一樣。係啦，係啦，冇意義嘅。係啦，但係有啲人就擺一世都仲係嗰個咁啊，財神已經甩晒色嘅都仲喺度，你都見唔少咧。即係嗰啲完全係有事嘅。係啦。即係佢唔捨得定點樣，定係覺得依然係好靚咁樣去擺下唔係，因為佢哋係無知就冇罪嘅，照計，因為佢哋唔識啊嘛。咁如果聽過都照擺嘅就唔係幾好啦。係啦，咁而家我哋就好似當一啲小知識咁樣、冷知識咁啊講下俾大家聽咯。係啊，即係唔應該就唔好啦。同埋點解話啲坊間師傅教你咧？其實佢唔係真係有心教你，只不過即係劇情需要啦嘛，即係個節目有咁嘅需要，咁佢先話俾你聽要點樣擺。咁實質佢冇上過嚟，咁啊佢都識睇風水啊，佢係想你請佢上去睇風水嘅啫嘛。如果你教得你識，而你識擺，咁佢就唔使教上堂啦，又唔需要上你屋企擺啦。點解有啲人咁貴要請佢啊？冇錯啦，就唔想擺錯啊嘛。但係你哋居然自己走去擺錯晒，又令到自己唔好，跟住又話嗰個師傅冇料到，咁都係一個問題喎。嗱，呢一個咧就等同咩咧？即係其實咧，我哋就等於中醫，我哋同每一個眾生睇嘅時候咧，我哋把個脈同佢 check 過，先至會講個問題出嚟，處理佢嘅。即係而家聽你講嗰種咧，譬如自己擺風水啊，自己睇自己係咪有冇犯太歲嗰樣嘢咧，佢哋就似咩咧？佢哋好似睇西醫咁啦。點解咧？你去睇西醫。你咳西醫嗰間醫館咧，得4種咳藥水嘅啫，佢俾極都係呢4種嚟㗎，啱唔啱？啱。但係睇中醫唔同喎，如果我哋把脈睇中醫，你咳佢可能有1萬種嘅配藥方俾你喎，配方，因為睇住你嚟把脈啊嘛，所以我個意思就係咁樣啦。佢哋而家睇電視學嗰啲咧，就西醫成藥嚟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即係可以喺乜靈啊、乜市啊嗰度就買到㗎啦。冇錯啦，咁人哋都好似你又話齋要你請佢上嚟，即係唔該你睇睇中醫啦。咁我就根據你嘅要求同你把脈，就啱翻俾你嘅，就應該係重點處理。係啦，重點處理。係啦，所以千祈唔好貪嚇，聽咗就當係，即係同埋自己覺得自己係師傅啦，可以擺啦。冇錯，因為唔擺都唔錯啊嘛，頭先講得非常之好啊。唔擺唔錯。係啊，擺咗可能仲大鑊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哋見到最多嘅咧就係擺過之後唔敢掉。我有個 case 好笑嘅，咁咧佢就好順風水嘅呢個人。咁咧有啲人話俾你聽，喂今年五黃喺邊度啊咁樣，咁啊五黃啊退產傷人喎咁樣，擺銅片咪得咯。咁啊佢咧叻到點樣咧？佢揾到個銅片咧大塊過呢張台嘅，床板咁大，即係唔夠咪兩邊咯，即係三尺一邊3尺一邊買咗2塊，咁就瞓住，因為佢瞓嗰個就係五黃位啦。哇！點知佢老公咧就病到 PK， 跟住我話咪住先，我話係五黃係嗰個位，但係你老公屬咩㗎？咁啊跟住咧，因為嗰陣時我識起八字啊嘛，起個八字嚟睇睇先。咦！我話你老公嗰個五行唔啱金嘅喎，金係克佢嘅喎。我話克到佢病到阿媽都唔認得係咪病緊啊？係啊，病咗好耐啦。我話係啊，嗱嗰個五黃你化到啫，但係你克住你老公咪病咯。喂，唔係咁樣玩法㗎風水。有啲點解人哋會要配埋你條命去擺啊？就係因為你好多嘢五行唔夾㗎嘛，係咪先？唔係淨係嗰個死位就係嗰個死位㗎嘛，係咪啊？要配埋你兩個條命㗎嘛。所以你講得啱，咪就係話咯，佢任何我哋坊間睇到，無論書好講好，佢都係講個大概俾你，大數啫嘛。係啦，係一個大嘅方向，但係唔係根據你本人去睇，你就唔好好主觀、好自我咁樣就對號入座，所有關於龍嘅。牛嘅就係我咁樣啦，咁唔會係咁嘅，唔通呢個世界淨係分12種人咩？即係12種生肖同12種星座唔會噶嘛？係嘛？個個都唔一樣，所以不能夠一概而論。係啊，又唔好覺得你真係睇咗嗰一本書咧，你勤力啲睇夠3個月咧，你就等於識。係啦。所以啲觀眾都要留意下，即係你呢啲聽下就算咯，係啊，就算我哋講你都可以聽下就算，聽下就算，係啦，最好唔好迷信。係啊，因為自己要識分析，聽咗之後覺得嗰樣嘢有冇道理先。係啦，如果你冇道理，你唔好信咯。
你咪當聽古仔咯，好簡同埋記住單啫嘛。風水咧，點解啲人要年年睇風水咧？因為個飛星會變嘅，所以年年係會變嘅，唔會咧擺一世嘅。即係可能嗰個師傅上到嚟，我今年係咁樣，第二年抌咗佢啦，啲方位都唔啱咯，掉得㗎啦，就唔好再擺喺度擺幾年啊嗰啲。唔好講話風水，就算揾我哋調教，我哋睇完嗰個人，原來呢個當事人今日有啲問題。我哋話俾佢知，佢肯去改，佢條命都唔同咗㗎啦。係。佢跟住嘅嘢就唔同㗎啦。我唔可以話俾佢知，你而家真係問我話，喂，我3年後點樣？我答你唔到喎。係。如果你聽日開始出去殺咗個人，你3年後就肯定唔係咁啦，坐緊監啦，係嘛？所以如果你而家係一個好壞嘅人，但我話俾你知你會改嘅，又或者你又煙又酒嘅，如果你再唔改嘅話咧，你3年後拜拜得㗎啦，因為你一定病啦。但係如果唔係，你即刻戒晒，好健康嘅，你一定唔同咗。咁所以所有嘢都係會轉嘅，係會變嘅，係會變嘅，係睇你嘅人自己點樣去變到你嘅命咯。係，所以有啲人揾阿 Win 姐睇完好咗啦，我出年唔使揾佢啦咁樣，咁亦都有，即係我都恭喜嘅，即係唔使揾我都恭喜嘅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咦真係再有問題再揾，都其實無妨嘅。地球在轉，世界在變緊㗎嘛，咁可能亦都有啲好嘅嘢嚟，或者有唔好嘅嘢嚟都會有，所以即係 check 係無妨嘅。咁呢個視乎你哋自己中意啦。唔係因為冇嘢係一勞永逸嘅，即係撞唔撞鬼都唔係一勞永逸嘅。我今日同你講咗，你聽日自己夜晚黑嗌佢翻嚟嘅，咁我都冇辦法嘅，大佬啊。係，同埋又有單要可以講翻啦。有個眾生都問我，佢話 Win 姐你道符係咪萬能㗎？係咪萬能嘅咧？我哋道符，我想知。睇你點用佢咯，啱唔啱啊？係咯，你點對佢咯？你點對佢？點用佢？第一，Win 姐你個道符係咪防妖魔鬼怪？當然，好正常嘅時候。防妖魔鬼怪冇問題，但係有啲人原來會挑戰咧嗰啲好多妖怪嘅山嘅喎。哦，去行山，係咪先？我都話咯，我哋講級數噶嘛。係。喂，我依度啫，啲妖魔依度喎，咁我道符都係依度嘅啫喎，能力。但係個妖魔喺依度喎，你話道符有冇力咧？呢個就係你就講能力啦，咁但係調轉，有啲人就係揦住道符就已經覺得萬能啦，唱都冇咗啦，做乜都得啦，咁去到啲地方亂講嘢啊，好唔尊重，好冇禮貌啊，見到啲乜嘢都話人哋肉酸啊，乜，喂，做唔賴嘢，你挑釁人喎，係啊，啪啪聲㗎，啪啪聲咯，係啊，所以有符都係未必係真係免死金牌。就要睇你去到邊個位置，咁而且我有提過邊個位置，即係相熟嗰啲啦嚇，咁我唔會公開嘅，我會話俾你聽邊個位置係嚴重嘅，係啦，咁嚴重嗰啲地方就唔好去啦，咁但係我唔會即係而家公開講嘅，識得我嗰啲就知㗎啦。好，多謝啊，今日多謝啊，中壇元帥，多謝，好，時間又夠啦，拜拜。